日肥蘇上身啊！我哋頭先成班人就喺呢個新關仔角度食咗一餐晚餐，嚟到檳城咧，要食到最有地道風味咧，就係嚟呢啲咁嘅夜市啊，呢啲大排檔度食啦。咁我哋頭先成班人食咗成枱嘢，已經佢哋率先已經走咗啦。但係咧，我嚟到呢度咧，有個煎鳶咧，我就經常都會食㗎，因為檳城熱啊。咁食完一餐之後咧，想揾啲嘢降下溫㗎嘛，咁啊整翻個煎鳶。講翻頭先嗰餐啦，哇！我哋豐富咯。首先咧就食咗個羅扎啦，羅扎咧就係呢個好地道嘅沙律啊，裏邊咧就有啲生果啦、菠蘿啦、豆腐啦，同埋佢係用啲蝦醬啊、甜醬啊、一啲辣醬去撈埋佢㗎。咁食落去咧就酸酸甜甜辣辣咁樣，又帶爽口喎，其實非常之過癮嘅。但係咧，其實有好多檔咧，我嫌佢嘅甜醬做得甜得滯啊！我哋52號檔咧食嗰個羅扎咧，個甜醬我就覺得啱啱好啦，加埋少辣味咧，配合埋嗰啲好爽嘅生果，其實咧我哋做前菜非常之好㗎。咁我哋又食咗一檔71號檔嘅炒粿條啦，即係炒貴椒啊！咁佢其實裏邊有蛋啦、蝦啦，個粿條幾滑㗎，其實做得已經相當唔錯啊！但係我覺得咧，到現時為止咧，最好食嗰檔咧就喺 Georgetown 入邊嘅呢個御苑茶室啦。御苑茶室咧，佢用鴨蛋去炒啊，所以特別香啊！有機會咧，再帶大家去試下先。除咗食到貴刁之外咧，就食咗拉沙啦。拉沙就53號檔嗰個啦。其實咧，個老闆咧已經做咗20幾30年㗎啦。阿森拉沙咧就係一個酸辣嘅拉沙，係用青魚啦、沙甸魚啦去熬咗個湯底先㗎，然後咧就落啲阿森嗰啲酸子啊，同埋一啲辣椒咧去熬一個酸辣湯出嚟咯。咁咧其實咧就帶少少鮮味。出邊做咧其實咧有啲時候咧落啲香料落得重咧，其實咧我又係覺得麻麻地。但係呢度咧做個酸辣湯咧做得非常之好喎，帶非常之香嘅鮮味啦，同埋咧係唔會有好濃嘅嗰種香料味咧，令到食落去咧個好唔 balance 咁啊！但係呢個食落去好舒服，加埋少少薄荷葉啊，咁同有啲少少洋葱啊，加埋嗰啲米粉咧、米線咧，食落去好爽滑。呢個阿森拉沙咧，我啊覺得好值得推介啦。咁啊，跟住咧，我哋仲食咗咧有呢個羅巴啦，羅巴就係呢啲雜燴嘅炸嘢，裏邊有炸魷魚啦、一啲魚蛋啊咁諸如此類嘅嘢，但係嗰個普普通通啦。同埋我哋都食咗一個蝦麵，即係福建麵啊呢度叫，但係咧個湯咧就比較淡身啲。我哋上次喺和喜茶室食嗰個咧就好味少少。跟住咧63同64檔咧，其實咧63咧就係一個腸粉檔啊！呢度嘅腸粉咧，其實係將蝦醬啦、甜醬啦同辣醬撈埋一堆喎。咁而佢嘅蝦醬咧，其實咧就係自己嘅秘方嚟㗎，做咗10幾年，不停咁改良，食落去甜甜地。我最中意其實檳城啲腸粉啊，佢哋好多時咧做腸粉咧係淨係用米漿去做咯，就冇溝澄麵咧，所以就冇咁硬身，冇咁爽口，但係咧又腍又滑。哇！呢個腸粉咧值得推介啊！隔離咧64檔咧就好多我啲好朋友啦，絲堪啊、通菜魷魚啊，呢度啲絲堪咧好多時咧佢原來咧就係揾翻檳城本地絲堪啊，咁咧盡量揾咧就揾啲比較大隻啲嘅，同你出邊食開嗰啲咧就大1/3㗎，好肥美。如果中意食絲堪嘅話咧，可以留意一檔啊。同埋咧佢有個翅螺啊，呢個翅螺咧你去到吉隆坡係食唔到喎，又係檳城本地嘅海鮮嚟㗎。咁啊老闆咧做咗30幾年咧，所以咧佢咧其實咧就可以咧喺呢度咧就識攞到好多本地嘅檳城海鮮啦。咁喺度咧佢嗰個魷魚咧其實咧就係用啲蝦醬、甜醬啊，同埋呢個通菜撈埋一齊咧。其實咧呢度咧就好興咁樣食嘅，但係呢個咧我覺得就唔係好夠辣咯。但係咧佢有少少芝麻啊，咁樣撈落去咧就香香口口咧，食落去都唔錯嘅。咁但係咧如果再辣啲咧就更加好食啦。咁到最後，哇！我雖然咧都食到相當之飽喎，但係都嚟到呢檔咧新關仔角嘅4果湯啊、紅豆霜煎鳶檔喎。咁呢度啲甜品咧就好出名嘅，原來好多台灣電視台啊嗰啲嚟拍過㗎。咁咧其實煎鳶咧我就又係喺去御苑茶室度食開嘅。咁呢個咧其實咧都不下於御苑嗰個喎，佢又係有啲班蘭葉做嘅粉條啦，然後係椰汁啦、冰沙啦，同埋佢個紅豆咧都煮得好粉㗎，所以食起上嚟咧，哇！真係連埋啲冰一齊咧，好清涼。哇！熱辣辣咧，食完嘢咧，哇！好飽。但係呢個真係唔係好甜，加埋啲椰糖好香咧，飲落去咧，哇！食完個晚餐再食埋啲甜品就 perfect 啦。咁好多人喺香港都食過摩摩渣渣，但係咧
摩摩渣渣係嚟自呢個馬來西亞啦，呢度嘅摩摩渣渣就正宗啦。嗱，芋頭啦、紅豆啦、眉豆啦，仲有番薯啦，仲有一啲呢個葛粉做嘅粒粒啦，咁樣七彩咁啦，然後又加啲沙冰，同埋又係有啲椰汁嘅糖水啊，咁樣撈埋一齊，咁樣食埋佢咧。如果嚟到呢度食埋呢個甜品，咁就 very good 啦。